Hello， 大家好，我係 Hilson， 好耐冇見。個5月，因為我家姐要搬去澳洲啦，跟住我個好朋友又結婚啦。我成個5月除咗工作之外咧，就係不停食同埋出去玩。係啊，因為家姐就嚟走，咁我就好想有多啲時間同佢一齊咁樣。咁佢哋想食咩咁樣就會一齊去食咁樣啦。咁當然啦，因為狂食嘅關係咧，都重咗我諗3-4 kg。咁跟住6月頭2-3個禮拜咧開始on diet啦，因為9月有個公司嘅 photoshoot 啦，咁我要減幾 kg 咁樣啦，咁所以有啲時間俾自己 back on track。咁今日呢個 video 咧就想同大家分享嘅嘢咧就係 the best diet plan for weight loss。係啦，我認為一個最好嘅減肥嘅計劃係啲乜嘢咧？係啦，咁樣。咁呢個 video 咧唔係想同大家分享邊一個 diet 係最好，vegan、keto、paleo、Mediterranean 唔係嘅 ，low carbs。唔係想 share 邊一啲 diet 係最好啦。呢個 video 啦，就想 focus 7個唔同嘅 concept，俾大家可以揾到最適合你自己嘅 diet plan，然後幫你達到 weight loss 嘅目標。係啦，咁如果你對呢個 video 有興趣嘅話咧，就繼續睇落去啦。好啦，第一個 tips 都係啦，之前好多 video 都講過啦 ，calorie deficit， 卡路里或者熱量赤字。calorie deficit， 如果你要減肥，你一定要做到 calorie deficit。好快咁樣講啦，之前已經講過呢個example噶啦。例如你賺好多錢，使錢好少嘅，咁咧你咧就會越嚟越脹啦個荷包。唔係喎，原來你賺嘅錢好少，你又使好多嘅，咁咧你個荷包就會越嚟越細啦。同我哋個人一樣啦，如果你食好多，輸出好少，咁你個人咪越嚟越脹咯。如果你食好少，跟住輸出好多，你個人咧就會越嚟越瘦啦。但係點樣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咧？又或者點樣可以令到呢一件事冇咁辛苦咧？係人都知啦，唔食嘢咁一定會瘦啦。咁但係咁樣係唔得噶嘛，因為唔食嘢會死噶嘛。你唔夠營養都係搞唔掂噶嘛。如果你想減肥，我哋就要做到 calorie deficit。但係點樣可以揾到個 balance，令到你可以維持你嘅生命，維持你開心快樂嘅人生，而做到一個減肥嘅效果？係啦，減肥嘅效果呢個先最重要。咁你第二個問題就應該會第一時間 pop up。咁即係咩啊？咁即係我要食幾多個 calories 啊？咁你要食幾多個 calories 咧？你可以睇翻我之前某一啲 video 啦。咁嗰度都有 share 一啲 tips 係話翻俾你知要食幾多個 calories 先可以做到呢個 calorie deficit 啦。咁每一個人都唔一樣嘅，咁所以咧我只能夠 share 個方法俾你，然後你去試咗先，睇下個磅數有冇落到，或者你嘅measurement 咧，睇下有冇瘦到，或者你睇你個相有冇 slim 到，咁你就知道大概你食幾多個 calorie 就會瘦，食幾多個 calorie 就會肥，或者食幾多個 calorie 就可以維持你而家嘅體重。咁你係要試嘅，因為每個人都唔一樣。calorie deficit tips number 1。OK， 第一個 point 啦 ，calorie deficit 做到，咁你就可以慢慢減到肥㗎啦。係啦，咁以下呢6個 point 咧，令到點樣可以更加有效去做到呢個 calorie deficit， 同埋可以令到你減肥點樣可以減得冇咁辛苦啦。除咗有 calories 呢一樣嘢之後咧，仲有一樣嘢叫做 macronutrients 嘅 macro， 即係營養素啦。最主要嘅3大營養素啦，就有蛋白質啦、脂肪同埋碳水化合物。個 tips 啦就係食 protein， 食蛋白質。蛋白質啦，好嘢嚟嘅。佢係3大營養素裡面唯一一樣可以幫到你增加肌肉同埋維持肌肉嘅一個營養素啦。咁如果你想可以乜嘢都唔使做 burn 多啲 calories 嘅話咧，你係需要有一定嘅肌肉量。你越多肌肉，你嘅基礎代謝率就會越高。你嘅基礎代謝率越高，即係你嘅新陳代謝越快。咁就算你乜嘢都唔做，你都相對會 burn 一定嘅 calories 嘅。除咗呢樣嘢啦，蛋白質仲有啲咩好咧？蛋白質咧，當你食得夠蛋白質嘅時候咧，你個人咧會冇咁容易肚餓。起碼你唔肚餓先，你唔肚餓你就唔會亂咁食嘢，你就唔會好唔小心咁樣食多咗 calories。第3樣要講嘅嘢咧就係脂肪同埋碳水化合物。好多人都會諗，哇，食脂肪就會變脂肪，然後就會令你肥。或者有好多人好驚食碳水化合物，夜晚就話我一定唔食碳水化合物㗎啦，因為好怕肥咁樣。但其實呢個唔係真嘅。點解唔係真呢？因為你唯一一個變肥嘅方法咧，係唯一一個變肥嘅方法。係啊，你唯一一個變肥嘅方法就係食得太多卡路里，攝取得太高熱量。點解啲人會覺得食脂肪會肥咧？因為脂肪嘅熱量咧係相對比較高嘅。1 gram 嘅蛋白質同埋碳水化合物咧係相對4卡路里嘅，而1 gram 嘅脂肪咧係相對有9個卡路里嘅。所以啲人就會覺得哇，食脂肪就會好肥啦。我基本上都係食好多碳水化合物，同埋都食幾多脂肪。但係最重要嗰樣嘢咧係講一個比例問題啦，即係唔好再覺得食脂肪或者食碳水化合物就會變肥。夜晚食碳水化合物係冇問題嘅。我長期嘅夜晚咧，我都係食好大兜飯嘅，因為夜晚食完碳水化合物咧係會令到我瞓得好啲嘅，因為個人會開心啲，同埋個人會 relax 啲。所以我通常夜晚咧都會食多啲碳水化合物嘅，咁我就 sleep like a baby 啦。咁我第二日就好開心同埋好精神，跟佢迎接我新嘅一日。係啦，所以唔好再擔心食得太多脂肪同埋碳水化合物會令到你變肥。第4樣嘢咧就係講緊個 meal frequency， 即係你食嘢嘅次數咧，你中意食幾多餐都冇乜所謂嘅。就算你食1餐又好，食2餐又好，食3餐5餐都好，因為你只要喺個 calorie deficit 嗰度，無論你食幾多餐都好，
你都唔會變肥嘅。例子就係而家食緊2000個卡路里啦，可以我一日食5餐。即係我每一餐可以食400個卡路里，只要我可以控制到我攝取嘅卡路里喺2000內，我都會慢慢瘦落去嘅。調翻轉嚟講，我可以一次過食2000個卡路里，或者我可以分2餐，一餐食1000咁樣。但係唔係喎，let's say 你一日淨係可以食1200個卡路里，然後你一餐裡面已經食咗1200個卡路里，跟住唔小心第2餐少少嘢咁樣，咁咪變咗你唔喺個 calorie deficit 嗰度，就係咁簡單。所以 meal frequency 係冇關係㗎，我覺得唔係好需要聽人哋講話哦，你少食多餐你就會肥㗎啦，唔係，只要你知道你自己食幾多個卡路里，你唔好超出咗你身體需嗰個卡路里。咁你就唔會點樣變肥啊！好簡單一個例子啦，如果你係一個生酮嘅人士啦，即係食 ketogenic diet 啊，佢哋好多時候咧都係淨係食1餐或者食2餐嘅。咁再加上因為佢哋食好多 protein 同埋食好多脂肪啦，同埋食好多蔬菜啦，咁所以其實佢哋就可以控制一日裡面只係淨係食1餐啊，或者可以長期做一個斷食嘅狀態啦，就係因為嗰2個大嘅營養素同埋食大量蔬菜，令到佢哋長期有飽嘅感覺，從而又幫到佢哋做到 calorie deficit。咁當然啦。有啲人可以生酮，亦都唔瘦嘅，因為佢哋食得太多卡路里咯，所以就令到佢哋唔瘦啦。咁所以 back 翻去頭先我講嗰個 point 啦 ，meal frequency，只要你喺個 calorie deficit 裏面幾多餐真係冇關係嘅。第5樣嘢啦，就係講緊個 meal timing，同頭先 meal frequency 嗰樣嘢係一樣嘅。meal timing 啦，你中意幾時食嘢都真係冇所謂嘅，只要你唔會食完覺得唔舒服。就 OK 㗎。我攞我嚟做例子啦。通常咧，我朝頭早係唔食早餐，除非我朝頭早操嘢，我先會食早餐嘅。但平時基本上，如果我淨係做嘢嘅話咧，我都係唔食早餐嘅，因為我覺得食完早餐啦，特別如果食早餐，我通常都會好想食碳水化合物嘅。咁但係當我食完碳水化合物，我就會覺得好眼瞓，然後我就會 focus 唔到做嘢，會冇咁好食，瞌眼瞓啦，所以我就會唔食早餐。咁翻返頭先 meal timing 嗰個 point 啦，我自己嘅話咧，我就係12點、1點晏晝食嘢啦，跟住可能去到夜晚8點、9點甚至10點，我先會食我最後一餐咁樣。最重要嗰樣嘢都係減肥，你一定要做到 calorie deficit。只要你 track 住你啲 calories， 你中意食早餐食早餐。如果你覺得食完早餐好眼瞓嘅，咁咪唔好食早餐咯，褪後少少食都冇所謂。如果你覺得食完早餐我俾你好有 energy 嘅，咁咪食早餐咯。總之最緊要係你舒服，最緊要係你開心就 OK 啦。第6個 point 啦，係 workout 啦。點解啦？點解 exercise 係咁重要啦？你控制飲食，控制卡路里攝取，而唔去做任何 exercise， 唔喐動嘅話咧，你永遠都只係會 struggle 喺呢一個卡路里攝取同埋卡路里輸出嘅遊戲入面啦 ，which is 一啲都唔好玩啦。係啦，你諗下，我成世都要 on diet，成世都可能，譬如咧，你好中意食 pizza 嘅，但係因為你唔做任何輸出，你唔 workout，你唔會選擇去 burn 啲 calories， 一世都冇得食自己中意食嘅嘢。好多時候你中意食嘅嘢，好食嘅嘢，全部都係好高 calories 噶嘛。咁如果就係因為你唔肯去做任何輸出，唔肯做 workout，唔肯做 exercise， 而你淨係要 struggle 喺呢個 on diet 嘅遊戲裏面。真係唔可以講話唔好嘅，但係真係對於我嚟講，我會覺得好唔開心咯，真係喎。咁我頭先講第1個 point 定第2個 point 話齋，如果你需要減肥嘅話，你係要提高你嘅輸出。咁我 number 1嘅 workout 啦，就係 weight training， 即係肌肉訓練啦、重訓啦。因為 resistance training、weight training 咧都係可以幫你增加到你嘅肌肉嘅。你啲肌肉咧係需要練佢，需要俾阻力佢，佢先會長大，佢先會有嘅。係啦，如果你淨係靠跑步啦，你啲肌肉係好難會增加嘅。所以如果你聽人哋講話，淨係靠飲食或者淨係靠代餐或者 whatever 食啲乜嘢，一日食1條蕉、1嚿西瓜或者1個蘋果減肥嘅話咧，而唔做任何運動嘅話，就真係聽下就算啦，因為真係唔 work 嘅。另外一樣要提大家嘅嘢啦，就係唔好諗住你自己 workout 嘅時候會 burn 到好多個卡路里啦。大家都會用啲 tracker 啊，譬如咩 Fitbit 啊、Apple Watch 啊去 track 你自己 burn 咗幾多 calories 啫。但有好多時候咧都係唔準確嘅，所以千祈咧唔好話我今日咧睇嗰個 Apple Watch 啊，我做咗呢個運動啊，我 burn 咗1000個 calories 啊，然後我就俾自己食多1000個 calories 啊。通常咧都係唔 work 嘅，你會發覺點解自己越嚟越肥啦，又或者覺得點解我做咗咁多運動都好都唔瘦嘅咧？就係因為呢個 Apple Watch 或者呢個 Fitbit 話俾你聽 burn 咗幾多 calorie， 係一啲都唔準咯。我講嘅 number 1最好嘅輸出就係做 weight training 啦，做重訓訓練啦。第2樣嘢咧就係行路咯，每日都行夠1萬步啦。輸出係好緊要嘅。如果你想減肥嘅話，你一定要加大你嘅輸出，唔好淨係諗淨係靠 diet，聽人哋講話7成飲食3成做運動咁樣。你係幾多成飲食同埋幾多成做運動啦？總之你做到 calorie deficit，
你做到 energy balance，你就可以慢慢瘦落嚟㗎啦。最後講嘅一樣嘢啦，第7個 point 咧，減肥係需要時間嘅。你做例子啦，我9月4號有個公司嘅 photo shoot 啦，咁我要減多4個 kg 嘅。咁其實我由6月頭開始咧就2日啦，比較認真對待我嘅飲食，每日計住自己每日攝取幾多個卡路里，同埋認真對待我嘅重訓訓練嘅，同埋每日行1萬步，再加上每日做30分鐘嘅踩單車，咁樣去加大我自己嘅輸出。希望自己3個月後可以好 lean 咁樣去影呢一個 photo shoot。就算我而家呢個咁嘅身形咧，我要減4 kg 咧，我都相對要一定嘅時間嘅。雖然我唔係講自己好 fit，但係 imagine 如果你係一個 overweight 嘅人，或者 obese 黐肥嘅人啦，或者你脂肪比例比較高嘅人士啦，你係需要時間去減嘅。真係唔好諗住自己可以1個月瘦10磅、20磅、30磅咁樣，或者出面有好多 YouTube 嘅 video 會教大家我1個月點樣瘦10磅。我只可以提大家一樣嘢，就係你越用一啲好快嘅方法去瘦。如果你冇一個方法去維持嘅話，去令到你可以 keep 住做呢樣嘢嘅時候，你係會好容易會肥翻咯。咁你都唔想話我好辛苦瘦晒落嚟，然後就好快咁樣肥翻咁樣。咁呢樣嘢就係我成日所講嘅，就係唔 sustainable。咁所以咧，記住一樣嘢就係減肥係真係需要時間嘅，可能要用到幾個月、1年時間咁樣嘅。但係只要你有耐性，只要你不停 keep 住做嘅話，你就可以慢慢瘦落嚟。呢個 video 啦，其實我覺得有少少 free 嘅，其實我係好簡單寫咗啲 point 之下 up 出嚟啦，雖然有啲亂，但我諗我 cut 完之後就冇咁亂㗎啦。咁我希望你哋喺呢個 video 嘅分享可以攞到啲 tips 去幫到你嘅 weight loss 啦。如果你有啲咩問題嘅話咧，可以喺下面留言俾我啦，可以 Instagram DM 我啦。如果你中意呢個 video 咧，可以俾呢個 video 一個 like 啦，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 ，follow 我 Instagram 啦。我希望呢個 video 幫到你啦，都係嗰句好appreciate大家睇到嚟呢一度啦。咁我哋喺下個 video 再見啦，好冇？拜拜。